第一位咧主講者咧聽聞啊嚇，佢一日咧有48個鐘，同埋咧佢可以喺30分鐘入邊咧做4次會員增長，係啦。咁犀利，有30分鐘裏邊可以做到4次嘅會員增長。我聽講咧，俾佢邀請嘅呢一個會友咧，覺得雖然係咁樣，但係唔係覺得好扯得嚟都好舒服喎。係啊。係啦，同埋佢同時咧，直接同佢講話，喂，不如你加入個會啦，好唔好啊？呢位係邊個啊？呢個係 Jackie。係。係啦，咁所以咧首位咧為我哋咧去到分享嘅講者咧就係 Jackie Leung，咁佢嘅專業領域咧就係物理治療啦，咁佢係同時間3間物理治療中心 AFTC 嘅負責人。一顆星嘅誕生到底係點樣開始嘅咧？我哋掌聲有請 Jackie。好，試一試咪先。好，唔好爭咁高。OK， 好，而家。OK， 交試過。好，我有啲緊張添而家。好，咁我今日咧就會講啲咩題目咧？就會講下一個我哋叫一顆星嘅誕生啦。咁其實我哋搞呢個活動咧，我哋叫造星之嘅。因為其實我哋深信咧，即係每一個行業其實都會有一啲明星可以產生出嚟喎。咁但係究竟點樣先可以產生到啲明星咧？咁我希望透過今日嘅呢個少少嘅分享咧，同大家講下。咁第一樣嘢我想講嘅就係我嘅信念，係呢個我一直深深嘅一個信念嚟嘅。咁呢個信念咧就係我覺得行行都可以出狀元嘅，係啦，即係每一行業，即係譬如大家而家我哋在座140位唔同嘅老闆啦，其實都有唔同嘅行業，但我覺得都可以去到唔同嘅一個即係高度，一個唔同嘅領域。譬如好似我見到，譬如 Stephen John 係做西裝嘅。Ivan 係做室內設計嘅，譬如好似阿 Diana 係做專業車隊接送嘅咁樣。咁其實每一行業咧，其實個獨特性都好唔同。咁但係咧，行行都可以出到狀元。咁而我自己為例咧，我本身就做一個足球隊嘅軍醫啦。咁我接觸得最多就係足球員。咁成日咧都有人同我講一樣嘢喎，就係話喺香港做運動員冇乜出息嘅喎，喺香港踢波揾唔到食嘅喎。咁踢波可能踢10年退休就唔知做啲咩好。咁好多時都有人同我講呢番説話。咁我自己個感受就比較深少少啦，因為我覺得咧，即係每一個小朋友咧，其實佢都有唔同嘅專長嘅，其實係啦，唔係未必話個個都適合去讀書啊，或者未必個個都適合去做醫生啊、做律師等等。咁究竟係咪佢成績唔好就代表佢冇一個將來或者冇一個成功嘅地方咧？咁我就覺得唔係。咁我舉個例子啦。咁我合作嘅球員咧有一個唔知識唔識嘅叫陳少琪，係啦，識唔識啊大家？係啊，咁有翻咁上下年紀應該識嘅，即刻大家會即刻收聲可能係啦。咁咧因為陳少琪都已經掛靴嘅就已經，咁我同佢合作咗好多年啦。咁佢本身咧我本來今日都想邀請佢過嚟，但係佢而家要教足球班，咁所以嚟唔到。咁佢本身咧佢喺踢波之前知唔知佢做咩㗎？佢係做送汽水嘅。即係佢做送外賣嘅，咁佢就但係細個咧就踢波好有天分啦，亦都生得好高大啦，咁所以咧就俾人發掘咗去傑志嗰個足球學校嗰度開始去受訓，咁之後就去咗南華啦，再去到事業嘅巔峰，就攞咗呢個香港足球先生，咁跟住就算掛靴之後咧，其實咧佢都因為以前識落嘅人脈，即係好似我哋 BNI 咁樣，咁有好多唔同嘅人脈幫手咧，其實都一路可以繼續發展佢嘅呢個足球學校嘅事業啦，亦都可以發揮佢個餐飲嗰方面嘅事業，咁所以其實咧，就算係踢波都好啦，其實都可以出色嘅。咁但係當然啦，香港個地方比較細，咁可能有啲限制啦。放眼去到世界，我相信呢位都大家都識㗎啦。邊位嚟啊 ？Jackie 啊，冇錯係啦。係啊，大家應該識我都我識得談㗎嘛係嘛 ？OK， 係啦 OK 嚇，而家未同我影相嘅，麻煩你即刻同我影相。係啦，咁啊碧咸咧，咁我問佢，咁點解你可以咁成功咧？咁佢就話除咗踢波之外，仲有咩叻啊？靚仔啦，即係佢唔係佢靚仔咁樣，咁所以咧當然啦，即係如果我哋有唔同嘅能力、唔同嘅專長咧，其實發揮咧就可以更加大啦。好啦，咁翻返我哋正題先，頭先我講我嘅一個信念啦。咁而家咧我就係講一個一顆星嘅誕生咧，你見到個星星咧就係五條，即係5個角落頭啊嘛。咁究竟呢5個角落頭代表啲乜嘢咧？咁我講第一個啦，即係我哋要成為一顆明星咧，有5樣嘢我想大家分享嘅。咁我就比較慷慨啲。上年阿的 Sir 咧話有10樣嘢同我哋分享咧，佢最後分享咗1樣就落台啦。跟住咧，但係未睇過，可能要睇翻 YouTube 片啊。係啦，咁但係今日會講5樣嘅，咁好快講一講啦。咁第一個咧，我覺得我哋要做翻自己，但係唔
我哋要做好自己，即係我哋成日講話，我哋做一件事同做好一件事係兩樣嘢嚟嘅。咁所以我哋希望咧，要將自己嘅好嘅面可以表現出嚟，但係都未夠嘅。所以我就想講話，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做最好嘅自己，最好嘅自己。咁咩叫做好自己咧？我舉個例子啦，係啊。咁英文咧，不過我都唔好咁講英文，我哋都有啲英文老師喺度，我哋唔識啊。咁話 do what we do best，OK？我唔知，唔好鬧我，我覺得唔好 ，OK？我見到英文老師已經罰住我哋啫。好啦，咁咧點解咧呢句説話？就因為咧我哋希望咧將自己最叻嘅嘢去發揮到出嚟。咁我咧就好中意睇一套電影，我唔知有冇人同我一齊都中意睇套電影，就係《狂野時速》，有冇人中意睇㗎？應該男會應該會多啲啦，係啦。咁咧佢第6集嗰度咧有一幕咧就係佢哋明明喺度啲搶緊啲咩嘢咧，就有啲坦克車走咗出嚟喎。咁跟住咧個坦克車出嚟嘅時候，啲人就好驚啦，哇！我哋要唔知用 Plan B、Plan C 去對付佢都唔得喎，因為個坦克車太勁啦。咁跟住咧個主角咧阿 Brian O'Connor 咧就講咗一句説話，又係講英文嘅，因為西人嚟嘅嘛佢。好啦，咁佢哋講話 ，Hey，what we do what we do best，we improvise，all right？嘅意思係啲咩咧？我嘗試翻譯啊，咁就係話咧，我哋做翻自己最叻個範，就係去揸車啦。咁所以就用一個揸車嘅方法咧，去贏咗呢架坦克車嘅嚇。improvise就係執生，我哋 inspire 成日都係做呢樣嘢㗎嚇。我哋好多時都係啲嘢未計劃好晒做咁樣，結果都要執生咁樣 ，OK？咁所以呢個就 we do what we do best，OK？咁我哋就可以做得個好最好嘅自己啦。好，咁第二點咧就要有自信，係啦。我哋成日講話我哋同人溝通一定要有自信。咁點樣會由啲有自信咧？自信有兩方面嘅，就係有內在同埋外在內在同外在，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咧，先令到我哋有足夠嘅自信。好啦，咁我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啦。咁有一日咧，我就同老婆咧喺張床度做完一啲嘢，跟住咧就喘緊氣嗰陣時候望住佢，因為我哋有時要做一啲 sit up 練習咁樣，做一啲體適能訓練咁樣，係啦。咁跟住咧，我望住佢嗰時，你知唔知同我講咩説話？呢句説話係佢心底説話，但係咧佢冇同我講呢句咋，佢同我講話：老公啊，你老咗咁多嘅，哇！嗰下咧即刻個人都放鬆晒 OK 係啦。咁點解要講呢句説話咧？因為佢話原來咧可能啲皺紋又多咗啊，眼堆又大咗啊咁樣。咁好彩我哋 inspire 有 Jackie 啫 ，Jackie 邊度啊 ？OK 啊，咁我咧就即刻之後做啲咩？就揾佢做 facial 啦 ，OK。咁自此之後，佢就冇再同我講呢句説話啦。佢就講翻咧頭先邊個同我講話好勁啊？Aaron 啊，佢就講翻佢心底説話啦 ，OK。好啦，咁呢個就我哋平時成日講啦。我哋要邊度嚟一啲自信心咧？係啦，好多時我哋人嘅自信心需要去建立嘅。係啦，咁點樣去建立我哋自信心咧？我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咁就問啦，我今日靚唔靚仔啊？我哋即係呃到我啫。好啦，咁我啲自信心我即刻翻晒嚟嘅，所以變咗好多時咧，我哋透過鼓勵我哋身邊嘅同事啊，鼓勵我哋身邊嘅會友咧，佢哋多啲讚美，留意到佢哋嘅好處咧，佢哋嘅自信心先會高，咁邊去做嘢咧就會更加容易成功咯。呢個都係我哋希望做到嘅嘢，就俾人哋一啲自信心。好啦，咁講第三樣咯 ，OK， 就我哋要有信用。咁信用係咩嚟咧？咁我舉翻我自己嘅例子啦。咁我本身咧就係即係做足球隊嘅軍醫咧，頭先都講過啦。咁其實做足球隊軍醫咧就長期要 stand by，因為咧我哋個比賽賽程咧係香港足總去編嘅，咁所以每年咧就會編晒成年嘅賽程。咁大概會做啲乜嘢咧？咁就係我哋會，譬如我做咗18年嘅軍醫啦，咁我哋其中10年咧每年有42場比賽，另外4年咧每年有38場比賽，另外2年有36場比賽。疫情嗰陣時因為封場咧，所以每年平均得16場比賽。咁究竟我18年嚟支援咗幾多場比賽咧？係啦，咁大家都知道，我呢啲問題梗係問一啲識少少數學嘅人啦。好，阿的 Sir， 我想問咧，我呢18年嚟總共支援咗幾多場比賽啊？唔准諗，即刻答。OK，132梗係錯啦。OK， 好啦，不過咧，我呢咁多年咧，我做咗成676場比賽啊，我自己都驚嘅。好啦，咁啊的 Sir 你咧，其實你都有少少潛質嘅，咁你翻去咧讀下書咧，遲啲有機會做一個數學老師㗎啦。好嘅，你心機啊。好啦，咁至於咧，我重點嚟啦，我重點唔係想講我做咗幾多場比賽，係我呢676場比賽，大家知唔知道我 absent 咗幾多次啊？梗係冇可能零啦，因為咧我計過啦，我呢18年嚟咧有4場比賽冇去到嘅，但係我有揾10嘅。有揾太多人嘅 ，OK？ 點解有4場比賽冇去咧？有2場比賽咧就係我做兄弟，
即係我啲朋友結婚，我做兄弟做伴郎咁樣。另外有2場比賽做咩啊？知唔知？就係我自己結婚去咗動物園 ，OK。咁但係好彩咧，我同事阿 Terence 追到係Terence 咧就幫我頂到嗰2場去，我嗰2場嘅替代人咧就我 Terence 啊。咁所以變咗咧。呢啲比賽全部都唔我計劃嗰啲時間，即係600幾場比賽都唔我自己計劃定唔知啊？咁但係我都可以做足咁多場咧，我就想話俾教練聽，即係其實佢哋要好信得過我，即係我無論任何事，我冇病假冇任何嘢，即係總之每場比賽都會見到我嘅，呢個就係累積翻嚟嘅信用。咁所以咧之後啲球員由球員變咗做教練咧，佢哋啲球隊都會揾翻我哋幫手，就係因為我哋建立咗10幾年嘅啲信用。咁所以我都想鼓勵大家，其實信用係要累積嘅。係啦，累積唔可以話今日翻會，下個禮拜又唔翻會，咁你就冇信用㗎啦，啱唔啱啊？係冇錯 ，A 試啊，分翻入嚟啊！好啦，咁我哋再繼續啊，俾人圈緊啦喎已經。好啦，咁跟住第3個就要有行動喎，行動。咁咧之前咧有句説話，可能大家都聽過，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啦，係啦。咁跟住我唔知邊一年嘅 Power Camp 應該係啦。咁啊，神文爸爸同我講另一番説話喎，係啊。咁就係話機會留俾有行動力嘅人。咁我都覺得好相信，所以平時我做嘢都好有行動力嘅，都希望即係每樣嘢都係要真係處理好佢啊，咁先可以做到個結果出嚟。好啦，咁最後一點啦，如果想成為一個明星，仲有最後一樣嘢係未講嘅。咁呢樣嘢我想點樣做呢？我係想咧同大家玩一個有獎遊戲 ，OK？ 咁就係咧，我想每一位同學咧，首先企起身先，所以企起身係啦，每位同學坐晒添。好啦，有啲咩獎品呢？獎品咧就喺我袋入邊啦，我揾下先啊。有冇咧？有1000蚊嘅。有冇人想玩？想玩嘅企起身就得㗎啦。好啦，我哋一個遊戲玩法好簡單啫。咁我哋咧，你幻想下自己，你一路喺個海入邊行下咧，發覺行到海中心咪好深水嘅。好啦，咁跟住咧，你就吸一啖氣，就沉落水入邊。OK， 咁睇下你啲啖氣可以忍到幾耐嚇。如果忍唔到嘅氣嘅話咧，就可以上翻水面啦，就可以呼吸啦。咁如果我哋而家點玩咧，就係我哋一全部企晒身啦。好啦，我哋數1、2、3咧，就大家吸一啖氣。跟住你發覺你忍唔住要唞氣的話咧，你就坐翻低。我想睇下邊個最後仲係企喺度嘅 ，OK？ 但係你唔好諗住呃人喎，你呃人嘅話咧，如果你發覺我哋會捉你出嚟表演，你話可以閉氣10分鐘，係咪真係10分鐘得唔得咧 ？OK？ 好啦，好，我哋又俾人圈我又，好，我哋試下1、2、3一齊吸啖氣。唔係越大啖越好㗎，嗱呢啲要坐翻低啦，即刻唞氣啲。好啦，邊個笑完啦，擘大口啊，唞氣有啲開始要坐翻低啦，睇下邊個最後剩低一個啊？係咪真係可以企咁耐先？全部都仲係企到喎。我有理由相信大家咧，其實係唔係認真玩嘅。通常一般人咧都係可能係20秒、30秒咁樣，都已經可能會唞氣㗎咯喎。睇下仲有冇人喺度先。我哋有游水教練喺好難。係冇錯，游水教呢邊啊 ？OK 啊，你人都露足啊！游水教練好似全神貫注，好努力咁樣。好，我哋游水教練邊個咧？就係 Kelvin 啊，我哋 Kelvin 新嘅會友 ，OK。好啦，咁我睇嚟我哋都好難分勝負，不如大家坐翻低先啦呢個。嗱，唔使擔心，我攞出嚟就唔心啊，我不如攞咗落嚟抽獎抽咗去 ，OK。好，唔使擔心。所以頭先你見到咧，譬如 Kelvin 咁樣，佢全神貫注喺度控制住呼吸，就係代表佢想贏嘅決心啦。係啦，所以好多時咧，我哋所講，我哋真係要做一個明星咧，仲要睇下你究竟有幾想做明星。係啊，你幾想喺你行業度突出嚟。係如果你想喺個行業度自己突出嚟，你會即係拒絕晒其他所有嘅誘惑，全心全意去做好你嘅行業，咁咧先會成為到我哋嘅明星啦。好，咁所以最後啦，我哋分享翻啦。呢度加多句先，就係咧，如果頭先我哋呢個遊戲咧，其實係參考一個故事叫 How Bad Do You Want It 嘅，就我哋阿 Joy 同我哋分享嘅之前咁所以如果大家想了解下你故事嘅詳細咧，可以上網 search 翻呢樣嘢啦。好啦，咁所以最後就係我哋有呢5樣嘢啦。我今日嘅分享就希望大家集齊晒呢5樣嘢之後，就係希望成為到自己行業嘅明星，可唔可以啊？好，咁啊唔該晒各位同學 ，OK， 我哋落堂啦，因為我哋上完第1節啫，我哋跟住第2節嘅課堂嘅，我哋交翻時間俾我哋嘅班主任先，唔該。好，Happy 分享啊！分享之後咧，我覺得咧，我會變成有72個鐘。